西九龍文化中心大家就聽得多啦。喺我身後邊咧就係東九龍文化中心，設備應有盡有。喺咁有書卷氣嘅地方，我突然間好想睇樓啊！我出發。哇！話咁快，我哋就嚟到浩日嘅平台特色單位，淨係個平台啊都575尺啦，一邊燒嘢食，一邊嘆咖啡，玩乜都得，又可以踢波，又可以打高爾夫球，全家落到嚟點玩都得。最大嘅好處就係一眼望晒個泳池，仲有兒童遊樂場。要景觀有景觀，要寧靜有寧靜，全家落嚟玩都得。露台就咁正啦，我哋而家一路行翻個單位裏邊，客飯廳分明，又係擺到4人餐桌啦，4人梳化全部擺得落，全間屋都可以望到出邊個平台。小朋友讀書讀得悶，可以即刻出去玩，屋企人又可以喺屋企裏邊望住個小朋友。而家呢個位咧就係單位嘅 open kitchen 啦。雖然佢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廁所嗰方面咧就係白色酒店式設計嚟嘅，有一個好大嘅浴缸，同區好難揾㗎啦。好，啱啱睇完呢個咁特色嘅單位，覺得點啊？記住嚟九龍灣買特色單位，記住揾我 Eric啊！